唔知你哋有冇一個感覺，覺得自己嘅腦袋裝住好多好多嘢，有時會醒起一首歌，有時候會諗起一條好無聊嘅 reels。當你想落決定嘅時候，你會聽到腦袋有好多唔同嘅聲音，嘈到有時候想有一個掣，一嘢熄咗佢。今日呢係勁大落雨咯，前幾日都仲係超級熱啦，我諗應該係35度啦，跟住之後突然間落大雨，嗰個 plan 咗嘅嘢呢都做唔到。咁啱呢又有個機會，因為而家係6月份啦，跟住呢就好想 recap 下自己，同埋 recap 下啲少少就嚟上半年過咗嘅感覺，又想同大家做下個 recap 自己嘅練習，咁就不如拍埋俾大家睇啦。咁通常第一 step 呢，我會做嘅呢就係 clean my environment 啦，即係清理我嘅環境啦。因為呢，我就會覺得如果我個環境係咁污糟嘅話，咁我個人即係俾我嘅 energy 咪好差咯。咁所以通常第一步呢，我都會將我身邊嘅空間整理一次，或者執下嘢。因為嗰個時間呢，其實係好適合去諗下最近發生啲咩事咯。即係你會有種今日做咗啲咩喎？前日即係你呢啲放空嘅狀態，會有突然間會有啲嘢彈出嚟，你就會知原來自己最近係着緊啲咩事喎。有時候甚至你會唔記得咗自己嘅靈魂應該要主宰自己嘅身體。其實之前我連自己靈魂嘅模樣係點樣我都唔認識。雖然我都唔係成日做呢啲冥想嘅練習，但我知道喺我整理自己嘅時刻一定需要到佢。我感受到我身體嘅力量、情緒嘅波動、思緒嘅流動。我知我與我存在。第3 step， 一齊寫日記啊！我最近呢買咗一本，其實係今年開始買嘅，好靚好靚嘅一本 diary。跟住有好多黑貓喺度，我喺 Log On 度買嘅，勁 Q 咯，勁中意。跟住我覺得細本呢，又唔覺得好有負擔啦。有一本靚嘅 journal 呢，或者 diary 呢，你係會更加想去寫自己嘅感受落去。我覺得係可以每日都做嘅，如果自己勤力嘅話。但係呢，我又唔想做到咁 stressful，即係死啦，每日都要做。今日好似冇咩特別啊，寫唔到嘢咁樣，即係有少係咁樣嘅人嘅。咁大家都要知道自己係啲咩 vibe 嘅人，就唔好逼自己去做啲自己好夾硬嘅嘢咯。即係呢啲 journaling 嘅嘢呢，雖然有少少恆心啦，但係都要講有 feel 嘅。我真係覺得就係咁啦。咁我哋就一齊嚟同自己傾下偈，同埋寫下字啦。要同大家做最後一個 step 2，我覺得呢個 step 成咧，對於我嚟講咧都係好有效，即係療癒自己啦，或者係 recap 自己呢樣嘢咧，就係分享愛。我唔知大家係咪嗰啲好肉麻嘅人啦，但係咧其實我諗喺我個 friend 喺我堆 friend 之中，我都算係肉麻嗰幾個嚟，或者係我好中意將愛表達出嚟嘅嗰啲人。而我覺得呢樣嘢咧係幾重要咯，即係佢會幫助到你，首先開心啲啦，第二就係意識到自己身邊仲有啲咩人，然後嗰種你同佢講咗愛，我會有種我喺我盡咗我嘅能力之內捉緊咗佢哋一下嘅感覺。第一個要訴說嘅呢，就係我嘅男朋友，其實平時呢，我都會同佢講噶啦，不過今日要錄音同佢講，Baby I love you。嗱，第二個要訴說愛嘅人呢，就係我的貓咪，就係摸下佢啦。
同埋幫佢拗痕。妹妹 I love you 第三個要述說愛嘅人呢，就係我班朋友。我要喺 group 度講，我哋最近好似好耐冇傾過偈，好耐冇約出嚟啦。Hey everyone, I miss you guys and love you guys. Please stay healthy and safe and please stay each other. Love. 懷疑佢哋聽到之後一係唔覆我啦，一係呢就係你咪飲醉酒啊 Joyce。我諗都係得呢兩個可能性。跟住咧，去到最尾咧，就係我阿媽啦。我阿媽咧係困難啲嘅。我阿媽咧，我諗我都係呢幾年，我諗係搬咗出嚟之後先比較勇敢啲去同我阿媽真係講 I love you 咁樣嘅感覺。因為我覺得好肉麻，因為以前我同我媽咧係感情唔係好好啊。但係咧，即係人大咗，你知啦，即係都係想唔好令自己後悔，或者捉更多少少自己愛同珍惜嘅人和事咧。就好似學識咗講愛呢個字啦，但係咧我就真係用唔到 voice message 去同人哋講，咁我只能打字去同我媽講。我媽最近係去緊旅行。就係咁啦，希望大家睇到呢條片之後可以 as 一個 reminder 啦，可能喺啲夜闌人靜嘅時間，或者係自己一個獨處嘅時間，好好咁同自己傾下偈啦，然後用少少時間去做啲滋養自己嘅事情，或者係同自己溝通嘅事情，幾秒都好，我諗會帶俾你更多嘅安靜、沉穩同埋療癒嘅能力同能量。咁魔女 Joyce 就喺呢度祝大家平安快樂 ，baby。妹妹同大家講拜拜。